所以其實我哋如果盲目咁樣打個拍子機就即刻開始練呢，未必會練到你想要嘅效果㗎。因為如果我哋連個拍子都唔係幾跟到啦，但係我哋同一時間又想拉啱啲音喎，其實係好難做到嘅事嚟㗎。你有冇發覺我哋練琴嗰陣時呢，成日都練嚟練去都做唔到我哋想要嘅效果？因為其實有好多技巧呢，唔係你練得多就會做到嘅。我哋練琴咧會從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練啦，譬如有音準啦、節奏啦、vibrato 啦、震音啦，就係因為有太多，但係我哋每一樣嘢都唔係做得好好，咁所以咧我哋就兼顧唔到咁多嘢。最簡單咧，對 beginners 嚟講咧，有音準同埋節奏，多數學生咧都唔知道應該係節奏重要啲啊，定係音準重要啲嘅。但係其實呢兩樣都同等咁重要喎，咁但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同時兼顧我哋要練嘅呢啲種種範疇，咁所以你就要知道咧點樣去優先排序佢哋，究竟我哋練咗乜嘢先。如果你覺得音準重要啲嘅，或者音準冇咁好嘅，咁你就首先處理咗個音準問題先。咁如果你覺得個節奏冇咁好嘅，咁你就練咗節奏先。最重要咧就係呢啲各種範疇咧都係分開咁樣練嘅。所以其實我哋如果盲目咁樣打個拍子機就即刻開始練呢，未必會練到你想要嘅效果㗎。因為如果我哋連個拍子都唔係幾跟到啦，但係我哋同一時間又想拉啱啲音喎，其實係好難做到嘅事嚟㗎。所以你就會發覺呢，一路打住個拍子機，一路練音準呢，就會又跟唔到個拍子啦，跟住啲音又錯晒嘅。但係到底呢兩樣嘢係點樣分開咁樣練嘅呢？如果你個音準唔好嘅話呢，其實你應該排除咗嗰個節奏先嘅，亦即係一首歌入邊本身嘅節奏呢就會冇晒噶啦。啲音呢有長有短啦，你就全部將啲音呢拉成同樣嘅長度，又或者係不規則嘅長度啦。你遇到你想練嗰粒音嘅音準嘅時候呢，你就將嗰個音拉長啲，長到你覺得可以夠晒時間等你去調整嗰個音準啊，咁你就落去下一個音。至於嗰啲音呢，要拖幾長，就要視乎你到底嗰啲音有幾唔準啦。由唔準練到準，大概每個音都要停留超過5秒以上嘅。咁所以同樣嘅道理啦，如果你個音準 OK 咗啦，咁你開始練節奏嘅時候呢，你如果又發覺個音又開始唔準啦，咁你就唔好理個音準先。而家當下要集中精神嘅嘢呢，就係個節奏。咁所以你可以個音唔係咁準嘅情況下，跟個拍子機，只要個拍子 OK 呢，咁你之後練完個拍子之後，再單獨去練嗰個音準呢，其實呢一種練習方式呢，個成效會大好多。其實所以每一個學生嘅心目中呢，應該有屬於你哋嘅練習金字塔嘅，亦即係你哋知道自己最不足嘅地方係乜嘢，咁你就將佢排喺個重要性嘅金字塔嘅最底層。你就每一次拉某一首歌或者某一啲練習曲嘅陣時呢，你就着眼擺喺你覺得最不足嘅地方，跟住去單獨練咗嗰一個範疇嘅嘢先。咁之後嗰個 OK 咗之後，你再將你要練嘅技巧層層疊咁樣再疊加下一樣你覺得需要練習嘅範疇。所以咧，其實我哋練習咧就好似砌積木咁樣嘅，係層層疊上去嘅。如果下邊你嗰個根基又或者係最重要嗰樣嘢係散修修嘅，咁你再加上去嗰陣時咧，你就會發覺咧，成棟樓嗰個架構咧係散嘅。咁嘅話，其實成首歌咧聽落去都係散嘅。